喂，嚟啦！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咁今條影片呢，就係作客紐卡素嘅賽前預測。咁啊嗱，講聲唔好意思先。咁啊，因為呢排有啲忙呢，咁啊曼城嗰條嘅賽後分析呢，咁啊冇時間做啦。咁啊同埋而家距離開波呢，咁啊仲有幾個鐘。咁但係希望大家有時間的話呢，就可以睇埋呢個嘅賽前預測啦。咁啊嗱，今場波咁啊尼基琴日呢，就真係十分咁生性啦。咁啊助水精攻就擊敗咗利物浦。咁但係阿仙奴我哋今晚能唔能夠生性呢？咁啊可以同利物浦榜首呢，就叫做拉翻近啲啦，即係起碼如果我哋今場贏，咁啊會變翻3分波先啦。咁啊嗱，而今場最主要就係睇呢，嗱，阿迪達起對紐卡素，究竟佢喺保守同進取之間呢，應該點樣抉擇 ？OK， 咁啊因為知道我哋過往對住紐卡素近3-4次嘅對壘呢，我哋嘅成績都係差嘅。咁啊，回顧到如果我哋要贏紐卡素，對上一場就好似係4-2嗰場啦。咁嗰場就比較多係打反擊去入波。咁我哋知道咧，對住紐卡素呢一個老對手咧，人哋嘅壓迫同收縮咧係做得好好嘅。咁其實我哋絕對唔容易做嘅。如果我哋今場波亦都係太過進取，即係等同於上場對曼城，即係我哋覺得我哋對住狀態一般嘅曼城，我哋要圍住人哋嚟猜，咁樣會係。相對上，如果你要去諗，咁真係咁樣去做呢，攞3分係真係合理啲嘅，即係我哋要主攻 ，OK。咁但係當我哋後場唔穩嘅時候，失咗反擊呢，就好容易好似上場對曼城咁啦。再者就係加上紐卡素嘅反擊都係好勁嘅，咁啊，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今場如果真係要想攞3分嘅話呢，我相信保守同進取之間呢，我哋要偏向攞翻個保守啲，我哋先至有機會攞3分。咁啊點解咁講呢？咁啊詳細原因呢，我哋就去賽前預測，我哋詳細再講啦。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去片。好嚟啦，咁我哋就正式去到我哋賽前預測嘅部分啦。嗱，咁今場波我哋對紐卡素呢，咁其實我哋大家兩隊其實喺週中啦，咁我哋雙方都有聯賽杯去打啦。咁其實大家咧都係用咗4個正選組嘅啫，咁啊大概都做咗好大幅度嘅輪換啦。OK，咁所以其實我哋兩隊嘅體能咧，我相信嗰個差距就唔大嘅。咁啊再者，其實我哋之後邊都有歐聯嘅後顧啦。咁但係就係我哋兩隊其實嘅歐聯對手都唔係嗰啲勁旅，唔算難踢嘅。OK，咁啊嗱，雖然就係紐卡素佢連續2場嘅主場啦，咁相對上可能大家去對比呢，就會覺得係咪紐卡素有着數啲啊？咁但係其實紐卡素呢，最近先至打完巴塞啦，咁啊其實佢哋打巴塞雖然輸咗，但係佢哋嗰場呢都用咗唔少嘅力，根本上我都覺得係 all in 嘅級數去做佢哋嘅壓迫。OK， 咁啊我相信呢樣嘢呢，就有機會對於紐卡素嘅體能上，如果要再做壓迫嘅話呢，會唔會可以做得咁勁呢？ OK， 因為你知道做完瘋狂嘅壓迫，可唔可以咁快又再做呢？咁當然佢哋都有休息啦，主力。咁但係因為週中大家都有波踢，咁都要做用咗部分正選。咁所以我相信對比今場嚟到阿仙奴，要再做翻同一樣咁強度嘅壓迫呢，唔多唔少咧會受影響嘅，即係能唔能夠全場做可能未必，可能做到60做到70分鐘，咁但係總係有10幾20分鐘，甚至乎有一啲嘅位咧，佢哋係會真係攰嘅。OK，咁啊加上就係如果我哋要去入波或者要追啦，我唔知我哋係落後定係點啦，咁我哋就要靠嗰段時間，再就係加上我哋嘅後備力量，咁啊呢樣嘢都會係我哋今場波咁啊能夠贏波嘅一個關鍵位啦。OK，咁啊所以其實同埋就係紐卡素咧喺英超嘅成績咧就唔算特別亮眼啦，即係呢段時間，咁所以其實點解我一開始都講咧就話，如果阿仙奴今場可以打得保守啲嘅話咧，係有可能贏嘅。咁啊因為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我哋對住曼城，其實上場波我哋嘅取態點解會見到就係喂哥迪奧拿拍大巴，我哋阿迪達甚至乎要做個主攻呢？其實我哋過往對曼城都唔會咁踢㗎。咁但係當阿迪達去分析翻整個嘅賽事或者成個 game plan 去睇呢，其實如果我哋要主攻呢，對攞3分嚟講呢，係真係會好啲嘅，即係你主攻對我哋真係想全取3分嘅話係會好啲。咁但係如果你打得好保守，即係等同哥迪奧拿嗰套上場咁樣去 park the bus 嘅話呢，其實佢哋都係助1分望3分嘅啫。即係你要打收縮 OK， 咁其實好多主動權就係要睇人哋嘅失誤或者人哋後場有空位，我哋先至做到嘅。咁但係往往就係今季好多嘅
賽事啦，都係收縮嗰隊係真係着數啲嘅，即係唔知點解今年嘅英超會變相係興翻呢樣嘢啦。收縮嘅球隊往往係容易啲去攞到分嘅。OK， 咁啊呢樣嘢就真係要睇，要再睇多少少究竟個原因係咩啦。OK，咁啊所以嗱，今場波即係如果阿迪達要去打紐卡素嘅話，咁其實你都知道紐卡素嘅戰術對過咁多次啦，都係壓迫再加收縮㗎啦，即係都係呢兩樣嘢去做㗎啦。咁啊第一樣嘢就係其實就盡量唔好開頭嗰半場嘅時候就打得咁進取先，即係唔好啲中後場球員咁快壓晒上去，就等同上場要吸取翻少少教訓，就係後邊嘅基本上你要打進攻，你要補翻，即係你都唔會太保守去打紐卡素，我相信。咁但係你中後場嘅球員或者成隊波咧，都唔可以壓得太前先嘅，因為如果你好似曼城上場咁，可能10幾20分鐘咁快失咗一球，紐卡素全收縮嘅話咧，你最多都係追翻都係1-1嘅啫。我覺得個機會就等同上場曼城一樣，就係我哋不斷圍住曼城嚟猜啦，即係圍住紐卡素嚟猜啦。咁但係人哋嘅收縮能力隨時仲勁過曼城添嘅，即係你紐卡素嘅收縮 OK。咁但係你對曼城嘅時候都咁辛苦，去到最尾嘅時候先至靠伊斯斬到球咁靚嘅波俾馬天仔去入啦。咁所以我想講嘅嘢就係，如果我哋今場太快落後，甚至乎一開波個取態太過 aggressive 嘅話呢，咁我哋就有機會又係真係1分咁樣。咁1分當然都唔係大家而家想見到嘅嘢啦，即係呢場波目標都係上3分。咁呢樣嘢就係我哋一開波嘅時候呢，就唔應該太進取。OK， 咁橫掂其實紐卡素都會壓出嚟㗎啦，即係0-0嘅時候佢哋未必會全收縮啦，亦都紐卡素唔會係全收縮到完場嗰一隻啦，即係唔同中下游嗰啲弱旅去全收縮，咁佢哋都會壓迫嘅。咁啊就係透過開頭究竟可唔可以做保守少少，咁啊叫做瓦解下佢哋嘅壓迫，咁啊叫做換到多啲中間空位嘅快攻機會咧，咁啊俾基奧佢哋斯甚至乎去伊斯去打咧 ，OK， 咁啊同埋就係今場波咁啊沙卡仔復出啦，咁啊有翻沙卡仔喺度嘅話咧，咁啊我哋嘅左右角球我相信有多啲嘢睇咯。咁啊呢幾場波因為冇沙卡仔啦，咁啊有時亦都可能懷斯未必正選啦，咁所以其實呢幾場其實我哋嘅角球咧都好似冇乜料到嘅。咁但係當有翻沙卡仔有翻懷斯嘅時候咧，可能我哋角球呢一着嘅能力咧就會有所提升啦。咁啊呢個就要睇一睇啦。咁啊再者就係加上點解今場我都會覺得阿迪達可能會美連奴先啊。咁啊當然大家都唔想見到就話，因為都覺得就係美連奴好慢咁樣，未必幫到中場。咁但係奧隊而家就可能都未係好翻啦。咁但係如果呢個位可能擺阿旺嘅話咧，咁我會覺得就係嗰樣嘢啦，有機會會真係太過進取啦。甚至乎好多人就話可唔可以伊斯打呢個位？咁啊馬天而家 fit 喎 ，OK， 咁馬天正選咁咪得咯。咁第一樣嘢，如果我哋咁樣出嘅話咧，就缺少咗我哋嘅變招嘅能力啦。咁你知道而家其實馬天當佢喺60-70分鐘出到嚟嘅時候，佢嘅體能係可以完勝對手噶嘛。再者加上我啱啱講就係其實紐卡素嘅壓迫能力都唔算話，即係唔算話全場做到100%。我哋可能佢哋而家都係得70甚至乎80% 嘅力。咁最尾如果我哋要贏波，即係可能我哋當一路0-0打，咁啊或者可能輸緊一球 whatever 啦，或者1-1咁樣。咁去到60-70分鐘，當換馬天仔，我哋有埋呢招變招嘅時候咧，咁馬天嘅速度嗰時咧就發揮到啦。咁但係如果一嚟就正選嘅話，咁大家就會消耗埋我哋呢個變招嘅能力。OK， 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美連奴先咁啊。如果要打保守啲啊，咁當然我知道可能好多時美連奴都會衝咗上去啦。咁但係你當有多個高點又好，擺多個人喺度，美連奴頭槌方面咁啊，我都覺得有幫助嘅呢場波。咁所以我自己會覺得喺呢一個正選陣容去打啦。咁啊，所以就係透過可唔可以一開始靠紐卡素真係佢哋嘅壓迫，咁我哋可以盡量 hold 住個節奏緩解到，唔係話成隊波壓晒上去，即係可能我哋靠我哋嘅傳控去叫做瓦解下紐卡素重金屬嘅壓迫，消耗下佢哋嘅體能，去到下半場睇下有冇機會，當佢哋不留神中間送禮又好點都好咧，咁啊再打上去贏啦。咁我自己覺得今場波或者阿迪達嘅部署咧，都係咁樣會好啲㗎啦。即係如果要攞分嘅話，咁啊相對上如果你話成隊我哋做埋壓迫做得好 aggressive 嘅進攻嘅話咧，咁我哋後邊甩碌咧，俾人哋打哥頓啊嗰啲佢哋即係快馬 Elanga 去跑啊，咁我哋失反擊咧又有好大機會。咁當然你都可以話人哋嘅反擊未算好鋭利，即係對比上場夏蘭特咁啊，唔算好勁。咁但係你呢個都係存在風險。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今場去保守啲去做先，
咁之後再靠可能我哋下半場嘅變招能力，甚至乎係一啲嘅角球咁樣去贏呢。咁啊呢場打得好唔好或者成場，我覺得唔緊要啊，最緊要真係睇下點樣用方法攞3分啊，即係你屈一球角球又好，遠射又好咁啊。但係我覺得最重點就係要保守啲為主先，因為我哋真係近呢3-4次對紐卡素咧都係蝕底嘅，都係攞唔到分嘅。即係甚至乎攞1分咁樣啦，咁呢個亦都未必係我哋想見到嘅嘢，係啦，咁啊所以希望今場咁樣打睇下會唔會真係攞到分啊，同埋今場就真係要生性啦，同埋我覺得今場都幾啱伊斯同埋基奧佢哋試打，咁都係因為我哋要打人哋壓上嚟嘅時候，佢哋空位都多，咁啊睇下呢2位球員會點發揮啦。好嚟啦，咁啊最後去到戰果預測嘅部分啦，咁我自己淨係估2個嘅啫，咁啊就係1-1同埋2-1。OK， 咁啊嗱1-1咧就係我哋太進取 ，OK， 咁啊同上場曼城嘅表現差唔多啦，即係我哋圍住人哋嚟打，咁啊有機會先輸球反擊，再落後追 ，OK， 咁啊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有機會就係打得保守啲啦，咁可能係。都係會有機會輸少少反擊㗎啦，因為我哋保守嘅原因都唔係全隊收縮嗰隻，咁啊因為利物浦未勁到話我哋完全 underdog 去打，咁啊其實我覺得我哋今場都會係偏進取，個 part 意味會大啲㗎啦，咁所以我覺得有機會都係會俾對面嘅即係叫做放大到對面嘅有速度嘅進攻點啦，即係都係哥頓、伊蘭格呢啲球員，咁啊所以都係有機會失波啦，咁但係就係我哋紐卡素壓迫嘅時候呢，咁啊亦都係其實佢哋都會做到多空位，咁啊俾我哋可能有機會，可能1-1之後，可能喺透過調動或者點樣就再入多球，咁啊有機會贏2-1，咁啊自己嗰個心水就係呢2個啦。咁啊賠率方面，咁啊紐卡素3.5啦，我哋1.97啦，咁我哋你見到1.97呢，其實我哋都唔算係好熱門嘅啫，都有成2倍 OK，咁啊都知道就係我哋今場對紐卡素，不論過往又好或者呢段時間嚟講呢，都唔算好有優勢㗎啦。如果唔係正常，可能你對啲比較弱啲嘅都可能去到1.3、1.4啦，或者1.4、1.5啦。OK，咁但係對紐卡素我哋都有成差唔多2倍喎，我哋阿仙奴。咁啊，今場都預咗唔難打，唔係容易踢。咁啊，希望球隊盡力啦。咁啊。呢3分我覺得真係事關緊要嘅，咁啊拉近同利物浦嘅距離，睇下做唔做到啦。咁啊希望大家啱咪就一齊集氣啦。咁今條片咁多啦，咁如果中意咧就俾個 like 同 share channel 啦，同埋你哋嘅 like 同訂閱咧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嘅支持嚟嘅。咁今條片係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